嗨，各位觀眾，大家好啊！上一次我發放咗一條影片呢，就介紹而家馬莎百貨最出名啊，好多人落去搶購嘅開心果朱古力，同埋呢個開心果果仁曲奇餅。咁啊，仲有個龍蝦湯嘅。咁啊，因為影片太長啦，咁而家龍蝦湯啊要煮噶，咁我煮嘢又喂扭扭搞搞，咁啊變咗呢就冇發放出嚟。今次呢條影片呢，咁我就麻麻地功夫啊落廚。主要都係分享龍蝦湯嗰個味道。呢一瓶就係我喺馬莎百貨買嘅龍蝦湯啦，亦都係今次嘅主角。以前我點會入廚房整嘢食啊？都係依賴老婆同埋工人噶啦。咁啊年紀大咗啦，又經歷疫情嗰個階段啊，唉喺嗰個階段真係慘啦，百無聊賴。咁啊同大家各位觀眾一樣。都係上網啊，去 YouTube 度睇下嘢，唉，學下點樣整嘢食，消磨時間。即係咁嘅質地啦，試下先，就咁試下。個味好似好淡咁啫喎，唔係好覺龍蝦味喎。睇落去質地咧都幾濃稠嘅，但係就係個味我食落去好淡啦。係整個意大利粉撈落去睇下咩料先。反正都整㗎啦，我準備咗呢啲材料，羊架啊、蝦啊咁樣。仲有半碌呢個紅腸，咁呢啲紅腸就唔係好有益嘅，真係唔好經常食。不過我就好中意食咁解啫。嗰個龍蝦汁呢，就要撈呢個意粉嘅，梗係要有呢個意粉主角啦。咁呢個意粉呢，我就喺嗰啲咩啊，唔知百佳定惠康嗰度買嘅啫。咁就係嗰啲員工介紹嘅，話好好食嘅。佢話佢哋都係食呢一隻。首先聲明啊，我煮嘢食真係唔係好叻㗎，好多觀眾最緊要見諒，或者俾啲意見我。咁但係我諗呢啲都唔係好難煮嘅啫。咁同埋我喺屋企整嘢食呢，習慣都會用鹽水浸翻半個鐘頭洗乾淨啲嘅。自己喺屋企食嘢呢，就有一道好處，就真係健康啲，同埋啲嘢清潔啲，食得安心啲啊！我啲材料呢，全部都冇醃嘅，咁啊總之洗乾淨，哇印乾水就放落去煎啦。咁啊應該呢，如果啲蝦同嗰啲羊架呢醃一醃佢呢，咁啊應該會更好味嘅。我主要都係想試下嗰個意粉啊，啲龍蝦汁加落去，係咪真係好似網上咁講到？哇！真係啲人話好味道，要落去成日搶購嘅，咁啊真係又成日冇貨嘅喎。咁我人一世物一世，點都要試下嘅。哇！我今次買呢一隻意粉呢，真係好頑強喎。平時嗰啲我大概5-6分鐘啊，或者5分鐘到以上啊，7分鐘到都得㗎啦。耐啲啊！呢隻超過10分鐘啊！我又唔中意食。哇！都仲係好硬嘅個心。咁啊呢隻意粉真係好頑強啦，但後期呢，焯好咗就幾好食嘅。啲意粉焯好擎乾水之後呢，咁我用翻原本嗰個鑊，用翻之前羊架嗰啲油呢嚟爆呢個意粉啦。好啦，咁加啲龍蝦汁落去。冇加咁多住啦，唉，逐樣加2羹試下好冇呢？嗱，咁樣2羹啊，大家睇我份量啊，我唔知啱唔啱㗎。加多羹啦，3羹。好，差唔多啦，我估差唔多啦，3羹。我加3羹，再炒下睇佢點睇咩味先。嗱，我份量3羹，我覺得差唔多啦。嗱，都均勻㗎啦。我頭先啊試咗啲㗎啦，比較淡啊，所以落多啲都唔怕。頭先嗱，我煮嘅時候大家睇到我落咗3羹呢個龍蝦湯啊，跟住煮好咗，我試味唔夠，咁我就冇再翻落去翻炒啦，就咁加落去，又加多3羹，咁個味都幾好，所以落多啲都唔怕㗎，佢唔鹹嘅，絕對好淡味啊！所以而家我諗有啲觀眾真係可能唔夠味，要加啲鹽啦。嗱，我而家試下加啲黑胡椒啊，咁諸如此類啊，加啲蒜鹽，睇下會唔會好啲啦？因為我諗好淡啊，加啲味會唔會好啲？應該點都好啲嘅，佢咁淡。呢個龍蝦汁或者又可以當龍蝦湯啦，咁或者龍蝦湯都可以就咁嚟飲嘅。但係你話要求好重嘅龍蝦味，好似出邊西餐廳嗰啲咁呢，咁啊死咗條心佢啦。咁但係你話喂平平地80零蚊啱，
攞嚟有時撈下意粉啊，快靚正，咁都幾好嘅。咁但係真係我個人認為呢，真係要加啲調味料。點樣加法呢？用咩調味料？真係各位觀眾自己悉隨尊便，跟隨自己口味啦。哇！啲意粉啊，有啲羊油味啊！嗱，想用啲羊油，頭先煎個羊架嘅時候，哇！真係嗰啲羊油嗱，啲意粉真係香好多，好味好多啊，係嘛？再加啲青瓜，冇咁油膩，青瓜夾塊紅腸食，啊夾厚切喎，厚切紅腸夾塊青瓜，啊我中意咁樣食啦，觀眾不妨可以試下嚇。我食啦。好正！馬莎呢隻開心果仁餅呢，咁啊其實都可以嘅，不過我覺得真係比較偏甜啊，幾甜嘅。咁我有一個新食法啊，我有一個食法嗱，將馬莎嗰隻餅加啲鹹牛油，咁我覺得個味好配搭嘅，個人口味啊。咁啊大家即妨可以試下，冇所謂㗎嘛，買啲鹹牛油又唔係貴，幾廿蚊。有排食，咁啊，好似我咁樣加啲鹹牛油咁樣，我覺得幾好味啦，係嘛？唔使太甜啊嘛。好啦，今日分享到呢度啦，祝大家觀眾啊身體健康，生活愉快，拜拜。